Hello 朋友們，我係 Luna Hui。咁今日我想做一個碌架床上層嘅 room tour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門口係點樣噶啦。咁一入嚟門口咧，呢個位就係我哋門嘅位置啦，放鞋，然後爬上嚟咧就係一個比較隱蔽嘅地方。咁呢個係我整體嘅樣咯。咁呢個下層，然後上層係咁樣嘅。咁我就咧鋪咗一個簾啦，冬天就保暖啲，咁夏天咧就可以阻住啲大風吹入。咁然後咧我就會裝一個伸縮桿啦，然後就將我塊簾咧就整上去。咁同埋佢嗰個包裹感都幾好嘅，仲有佢嘅遮光能力都係 OK 嘅，因為咧由出邊咧就睇唔到入邊有啲乜嘢嘅，完全唔會透光啦。同埋都算抵嘅，拼多多30幾蚊，55蚊啦！呢一塊簾加埋伸縮桿，越長越貴啦。咁然後呢一邊呢，我就放咗一啲日常會用嘅睡衫啦，掛上嚟啦，再加埋佢送嘅呢一種黐上去，好有黐力嘅。咁咧點壓呢，佢都唔會跌落嚟嘅。跟住我上層啦，呢一個位置呢，呢一間房呢，就應該係1至2平方米。咁上面呢一度就做咗一個拉出拉入嘅一個窗，可以睇到出邊嘅情況。咁同埋呢一度呢，最後我就擺咗一啲食物喺度啦。咁然後整體嚟講呢，上到嚟呢一個位之後呢，就有一個空間啦。咁我就放咗一個枕頭，有陣時就可以挨喺後面啦。然後仲加咗一個長枕頭啦，係6.9嘅拼多多。咁佢個柔軟度都係適中嘅，都係 OK 嘅。咁平時攬住佢瞓覺，我覺得係冇問題。跟住我就加咗一張台啦，有陣時會喺張台喺呢一個床上面鋪呢一張台，就喺度當 office 咁樣用，咁都係好方便嘅。咁然後我就鋪咗我張被啦，跟住再過嚟一啲呢，呢度拉開窗簾就可以睇到出邊嘅環境啦。咁佢遮光能力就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跟住佢如果拉開個窗簾就可以透到啲光入嚟啦。咁都係掛衫啦。咁透光入嚟之後，我哋就睇下啦。呢邊就放咗一啲公仔小飾物啦。咁呢個係勁可愛咯，我勁中意呢一個梳化仔。然後呢一邊啦就係我嘅床位啦。咁平時瞓覺呢，我就會喺呢一度瞓覺。咁我而家挨住喺呢一度休息。再加多個枕頭，更加有包裹感啦。然後非常建議大家喺呢一啲牆邊，如果係膠嘅話咧，可以加個呢一種小垃圾桶、小型垃圾桶。如果係直接放喺度嘅話，好容易瞓覺嘅時候打翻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我就而家直接啜住咗喺呢一度，就好方便嘅。同埋佢顏值都好高，就係5蚊嘅呢一個拼多多。跟住我呢一度就會放啲雜物啦。咁我屋企人呢，就將我呢一個床頭啦，就打造咗一個小型嘅放嘢位置。咁都算闊嘅，大概咁多度咯，都算闊啦。可以放紙巾啦，跟住我放咗3個鬧鐘。然後呢，我仲放咗一啲雜物啦，跟住呢度可以掛嘢，掛啲充電線。有陣時我就會喺呢度充電。咁呢個電線管咧冇辦法啦，收唔買啦，咁所以我就攞嚟擺咗一啲小飾物，同埋佢就但係整體嚟講下面都幾靚。如果冇咗呢一個管嘅話，可能更加靚少少下。咁跟住啦，呢度係我嘅瞓覺位啦。然後佢上面呢一個枕頭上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插頭，咁佢可以開關嘅，都係好方便啦。同埋啲線咧，如果唔用嘅時候，我就會咁樣掛上去，咁樣就唔會打擾到我瞓覺。跟住我仲加咗一張小棉被啦，冬天嘅時候。然後咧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雜物盒啦，就係瞓覺嘅時候用一個雜物盒咯，都係好方便嘅，攞嚟放一啲平時未做晒嘢啊，唔記得拎筆咧，我就可以直接喺我個雜物盒度拎，同埋都幾方便嘅。咁樣令到佢包裹感強啲之外咧，呢一個位都係好慳地方嘅，連絲襪縫咧勁中意呢一啲感覺。然後放埋張被上去，就會感覺乜都冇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就會收埋個 iPad 喺度。跟住咁樣呢，就算係一張非常舒適、都有包裹感嘅床啦。咁跟住拉埋個簾呢，瞓覺嘅時候，如果出邊開燈呢，你就唔會覺得好光咯。咁整體嚟講呢，都係舒適嘅。
係，同埋整體嚟講，我自己就將呢一間房咧整得比較色彩少少，但係就偏向ins 風多啲啦，冇咁出邊屋企嘅感覺。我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咁我呢度拉開咗之後，可以睇到出邊啦。咁而我而家咧拉翻個窗入嚟咧，咁就係成間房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大概就係1平方米到2平方米，可能有3平方米，但我唔知啦。但係總之大概啦，就係1至2平方米。咁如果中意我呢一間房嘅話，可以參考一下我嘅設計方式。OK，咁結尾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一個 design 嘅話，可以參考一下裝飾喺你哋嘅屋企度。咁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俾個 subscribe、like。拜拜。